大家好，歡迎你翻到嚟我嘅Stardust Solutions。咁我今日咧，咁我係 Francis 啦。咁我今日有咩同你哋 share 咧？咁我今日想同你 share 咧，一個我好，你知我一個 shopping queen 啊，我中意買嘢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想同你哋 share 咧，Dr. Joe Dispenza 咧，即係佢係一個喺美國好出名同埋好犀利嘅身心靈導師啦。咁佢亦都有好多案例，即係上咗佢嘅堂啊，同埋做咗佢啲 meditation 咧，有好多病醫好咗啦。亦都有啲人，有啲即係佢哋啲學員咧，就係即係以前懷唔到孕嘅，生唔到 BB 嘅。咁啊上咗佢啲堂之後啊，對自己個 state of being，即係佢自己裏邊處理晒佢裏邊嘅問題啦，即係我哋自己裏邊嘅問題，同埋我哋自己點樣去睇我哋自己啊，或者我哋自己嘅 assumption 啊，同埋亦都處理咗即係好多好多自己裏邊嘅嘢之後咧，咁佢就有人懷咗孕啦，亦都有人有啲病係好返啦。咁樣你如果上去YouTube 咧係有好多嘅，你哋可以去 search 佢嘅，就係Dr. Joe Dispenza。咁我今日想同你哋講乜嘢咧？就係講佢個女，佢個女咁犀利。咁佢個女咧就即係有個咁嘅爸爸咧，佢哋嗰啲小朋友咧，即係佢啲仔女咧，其實係好犀利咯。佢哋係你話可以去顯化好多嘢啦，亦都係可以講話佢哋係創造咗好多嘢咯。咁佢呢個女咧就我好中意佢呢個即係例子咯。佢個女嗰年咧就15歲嘅，咁即係距離而家10幾年前咯。我諗佢而家個女應該廿零歲咁啦，差廿8歲到啦。咁佢個女咧嗰時15歲咧嘅時間咧，咁佢就即係佢喺暑假嘅時間啦。咁佢就爸爸咧，即係 Dr. Joe Dispenza 咧，就問個女咯喎：喂，你想再創造啲乜嘢啊？佢啱啱即係佢啱啱之前嘅創造咧，就係佢可以係喺一個 music video 咧嗰度去演出啊。咁嗰啲個 music video 咧喺美國嗰度咧就上咗去一個流行榜嗰度，係 No.1 嘅一個流行榜嗰度。呢個係亦都係佢個女嘅自己一個創造嚟嘅喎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咁即係佢暑假啦，咁就再個爸爸就問個女：喂，你即係呢個流行榜呢個music video 你創造咗啦，咁你而家想再創造啲乜嘢？佢話：我想創造一個好瘋狂嘅購物嘅體驗咁樣。咁佢話吓？咁做爸爸，咁佢話吓？唔可以 say no 嘛？佢話好，咁你應承我係一樣，即係你要做啲乜嘢？即係佢要佢個女應承佢乜嘢咧？佢話咧，你就要去日日咧都要去做呢個 meditation 啦，即係日日都要 practice 去做呢個冥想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要好清楚喺你個思想裏邊咧，你係想要啲乜嘢啦，同埋咧係會點樣，即係點樣啦，同埋即係即係譬如你去好瘋狂嘅購物，哇！你可以去揀衫啊、揀成啊，即係你要好清楚喺你個思想裏邊，你想要啲乜嘢啦，同埋係會係點樣嘅？即係哇！你可能嗰個係點樣？可能即係哇！我係真係抄衫啊、係咁碌卡，係咁碌卡。即係你哋自己諗你哋自己想要嘅畫面啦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佢就話啦，你去做呢個冥想呢個 meditation 之前咧，同埋之後咧，你係要兩個人嚟嘅喎。即係你坐喺呢度咧，你就坐而家做緊冥想嘅時間，但係你係未經歷過呢個咁瘋狂嘅購物嘅體驗嘅。咁但係你冥想完之後咧，咁你就已經有呢個經驗，即係有呢個經歷嘅話咧，咁你就要係唔同一個人，你即係 you cannot be the same person，即係你唔可以即係你唔可以係同一個人咯。咁佢就話no problem。個女同個爸爸講 no problem，冇問題嘅，我一定做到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就我爸爸咧就每朝早4點半就起身做 meditation 啦，做佢自己嘅 meditation 啦。
咁個女咧，即係佢就會聽到鬧鐘響啊，個女 bling bling 做好晒啲嘢咧，跟住咧就又做就跟住咧就做佢個女嘅自己嘅 meditation 啦。跟住個爸爸又問佢點樣啊？個女話咁樣喎，咁即係 OK 啦。咁有啲朝頭早你知4點半起身嚇，即係仲要係暑假，對我嚟講都好大，即係我唔搞錯咁做。咁有時個女咧都覺得唔想做啊，即係覺得好早起身咁樣啦。咁跟住個爸爸咧就會話：快啲起身啦！我做咗我㗎啦，你快啲做啦，快啲做啦！咁個女啊就起身去做啦。咁有一日咧就咁跟住咧，即係佢就會同佢，即係佢要個女好明白一樣嘢咧。我哋咧就要去令到我哋自己嘅身體去相信咗呢樣嘢嘅發生，因為我哋個身體咧係我哋個subconscious mind，即係我哋個潛意識嚟嘅。即係我哋要令到我哋個身體，因為你要知道我哋呢度個 mind 啦，身體一個 mind 咧，有個 gut mind，即係佢哋話我哋其實我哋有3個 mind。咁我哋個身體咧就係我哋第二個一個潛意識一個 subconscious mind 嚟嘅。咁佢就話咧，我哋咧就要做呢個 meditation 咧，就係要令到我哋個身體去知道咗呢件事發生咗啦。咁呢件事發生咧，我哋就要有個 emotion 啊，即係我哋有個感覺啊，我哋嘅情緒啊，我哋嘅興奮，即係我哋可以講話係我哋個感覺同埋我哋個情緒咧，就令到我哋個身體咧，因為感覺 feeling is the 即係 it's the language of the spirit of the soul。咁我哋就即係要就係令到個身體有個感覺，有個 emotion， 有個感覺，哇！件事發生咗，即係有可能你嗰個感覺係哇好興奮啊，好正啊，好發癲啊，即係唔知你自己個感覺，即係呢啲係你要自己諗，我唔可以俾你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嗰個感覺都唔會同嘅，即係我俾你同你講，哇！你去瘋狂咁使錢去 shopping 啦，覺得好悶啊，好乜嘢？但係對我嚟講，哇！我會好開心、好興奮、好癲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每一個人感覺唔同，我唔可以同你講個感覺會係點樣，但係你就要知道呢件事發生咗，你會有咩感受啦，會有咩感覺啦。咁你就要令到呢個感覺咧，就會令到你個身體咧相信呢件事咧就發生咗。好多貓毛，因為而家開始夏天咧，佢哋開始換毛，所以佢哋貓毛。咁咧，佢就話咧，就一定要令到你個身體咧，就要知道呢件事係發生咗啦。其實個身體，我哋呢個身體咧，我哋呢個subconscious mind 咧，佢係唔知道件事咧係真係發生咗啊，定係我哋喺度諗緊件事發生嘅。因為佢唔會知道嘅，佢就係會知道我哋個感覺係乜嘢嘅啫。所以我哋可以佢嘅，即係我哋可以即係可以講係佢咧，話呢件事發生咗啦，咁所以嗰件事就會顯化出嚟咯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咁有一日啦，咁個 Dr. Joe Dispenza 咧，咁就去咗 Washington DC 啦開會，咁啊佢有個女打嚟喎。咁佢個女嗰時咧就喺 Santa Monica 啦，即係加州嘅 Santa Monica 嗰度探緊個朋友。咁佢個女就打俾佢喎，佢話爸爸即係個爸爸聽到佢好興奮啦。佢話爸爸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興奮，好開心啊！跟住叫佢爸爸話：你所有好詳盡話俾我聽，你發生咩事？咁個女就話啦，佢咧就喺加州即係 Santa Monica 咧探緊個朋友喎。咁佢哋去咗佢個女嗰個好，即係佢個 favorite store 啦，佢好中意嘅一個鋪頭啦。咁啊兩個女仔咧就喺度揀啊，係咁喺度揀衫咯。有個男人咧就行去問佢個朋友喎，即係佢個女個朋友喎。你係唔係邊個個女啊？咁佢話個朋友就係我係佢個女啊。咁佢話你爸爸咧就6個月之前咧就幫咗一個忙啊。我好想咧，即係pay him back 嘅，即係我好想即係我唔知道 pay him back，即係我好想俾翻啲即係 pay him back 咁樣啦。咁跟住個女就話，咁我同佢哋講，佢話我都唔知點樣即係可以去 pay him back 啦。咁佢就攞咗張
卡俾佢個女個朋友咧，你哋兩個 ladies 咧 enjoy，就俾咗張卡佢哋咧，就可以俾佢哋任使錢喺個 department，即係喺個鋪頭度係咁買嘢，係咁買嘢。佢話因為佢就係因為嗰個人係想 pay 佢個朋友個爸爸 pay him back，咁就所以攞咗張卡出嚟就俾佢哋任使錢。咁個女就話：阿 Joe Dispenza 就問佢個女喎，咁你使咗幾多錢啊？佢話：我使咗7500蚊。哇，係咪好癲啊？咁跟住Joe Dispenza 就問佢個女喎，你有冇 feel guilty 啊？你有冇罪疚感啊？個女話冇，係咪好正啊？跟住 Joe Dispenza 就講咧，佢就話：我哋咧無論做乜嘢嘢咧，即係 right or wrong 啊，即係啱定唔啱咧，我哋都唔好有任何嘅罪疚感咯。因為我哋大人係好容易，尤其是我咧，我好容易有罪疚感。即係有時候我做咗呢件事，我話：哎呀死啦，係咪好似唔好意思咁咧？唔好有罪疚感，真係唔好有罪疚感，因為罪疚感係好 kill，即係好 killing 我哋自己裏邊嘅感覺嘅。咁跟住咧，咁佢就話咁佢跟住佢翻到去屋企啦，咁個女真係咪好犀利？咁我問佢喎，點啊？你有咩嘢想同我講啊？佢個女咧就同佢講咯，佢話：我而家就發現咧，即係除咗呢個咁瘋狂嘅購物體驗之外咧，除咗呢樣嘢，即係呢個經歷之外咧，佢亦都發現一樣嘢咧。佢就話：原來我哋所有嘅經歷，或者我哋所有我哋要經歷嘅嘢，或者我哋所有嘅實相咧，都係我哋自己係用我哋嘅思維、我哋個念頭去創造嘅。所有嘢都係我哋呢度去創造嘅。咁佢個女就已經知道咗，我哋所有呢啲經歷，即係我哋身邊嘅事經歷又好，或者係我哋嘅實相都好咧，都係由我哋呢度諗出嚟咯。佢就話佢佢話即係除咗知道哇可以使咁多錢之外咧，佢話佢個經歷就係知道咗呢樣嘢咧，佢會係更加緊要咯。咁好啦，咁到即係佢Joe Dispenza 啲仔女咧係好正啦，即係好容易即係知道點樣去創造嘢啦。聖誕節嗰時咧，佢兩父女咧就坐喺度咯。Joe Dispenza 就問個女：你點樣做嘅？有乜嘢秘密喺當中啊？咁樣咧，咁佢個女咧就話去做 meditation 嘅時間咧，佢就係處於一個咧 state of being，一個喺一個狀態裏邊咧，佢就會知道咧，佢個 mind 同 body 係 align 到嘅。咁佢都知道咧，佢喺呢個狀態裏邊咧，嗰件事咧就係已經發生咗啦。即係佢話喺佢嘅 meditation 裏邊咧，佢就即係佢呢度講咧，佢話佢就係知道 live it as if 嗰個 prayer is answered，即係佢嘅祈禱咧係已經應允咗啦。咁佢話佢去 meditation 裏邊咧，佢係 move 去咗喺呢個 state 嗰度咧，就係感覺到哇，成件事已經發生咗啦。佢嘅祈禱咧係已經應允咗啦。哇！呢件事咧係好正，係發生咗咁樣啦。咁佢去咗呢個 state of being 啦。咁好啦喎，咁樣跟住咧，佢就話，當佢知道有一刻佢去我哋個腦咧去分析啊，去諗啊，或者即係我哋會去分析啦，幾時會發生啊？點樣發生啊？幾時嚟啊？即係我哋個腦會好諗，即係我哋個 ego mind 咧係會諗好多呢啲嘢，係咪得㗎？幾時啊？仲未嚟嘅？點樣發生啊？我哋會諗好多 how 啊、why 啊、when 啊，好多呢啲嘢㗎嘛。咁但係佢個女就話咧，當佢一知道佢哋自己咧去到我哋問我哋自己幾時啊，去分析啊，或者去睇幾時發生咧，佢就知道佢係返去自己個佢個即係佢個 old self，即係佢嘅之前嘅自己嘅。因為當你發生咗，即係好似佢講嗰個好瘋狂嘅購物嘅話咧，佢發生咗，咁佢成個人就好興奮又好開心啊！哇，買咗好多嘢，佢係喺呢個 state 嗰度啊嘛。
但係當你翻去幾時嚟咧？點解仲未到咧？點樣發生咧？係咪會咁樣咧？咁我哋會翻去懷疑嗰個，就唔係喺一個好高嘅狀態裏邊，即係好興奮啊，好開心嘅狀態裏邊。咁嘅時間咧，佢就知道佢係翻咗喺個舊我嘅時間啦。咁佢就知道一個新嘅我咧，new self 咧係唔會咁樣諗嘢咯。咁樣所以當我哋即係有時我哋即係會我哋知道呢件事發生，好開心啊，好開心，好正啊，好 settle 啊，好開心。但係當你會諗即係有時都會噶嘛。點啊？仲未嚟嘅，係咪會發生㗎？我哋嚟翻呢個，即係我哋去翻我哋 old self 嘅話咧，你會覺察到呢樣嘢之後咧，你就要翻去，好興奮啊！我件事發生咗，要呢樣嘢咯。所以我哋要知道呢樣嘢咯。即係我哋有時候個覺察咧，即係唔係話要覺察啲乜嘢，係覺察我哋自己嘅念頭。我哋而家係諗緊幾時嚟啊？仲未到嘅。喂，我做咗成個禮拜 meditation 仲未到嘅。係咪得㗎？即係我哋啲係一懷疑嘅話咧，我哋唔好再去 drill 落去，我哋即刻翻轉頭，即刻攞翻自己。喂，係喎，我哋去到呢度，我而家就聲應該係，好興奮，好開心㗎咁樣。即係我哋要去做到呢樣嘢咯。咁Dr. Joe Dispenza 就話咧，佢啲小朋友咧，即係佢啲仔女咧，佢就會知道咧，佢哋嗰個思維咧，佢哋思想咧，係可以同我哋個 quantum field of intelligence， 即係我哋所謂嘅神又好，宇宙又好，我哋嘅量子力學嘅量子力場嘅 energy 咧，係可以同佢互動嘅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同佢互動嘅話咧，佢唔係就係佢啲仔女，其實我哋所有人都會嘅，係我哋可以同呢個量子力場嘅 energy 咧係互動嘅，我哋所有人都得嘅，就係我哋要點樣去用我哋自己嘅思維，我哋嘅 intention， 我哋嘅思維，我哋嘅 energy 去做呢樣嘢咯。所以係咪呢個古仔係咪好正咧？即係你要知道佢個女就係每一日做半個鐘頭 meditation， 就係我去呢度買嘢好開心好開心。但係你要行出呢個 meditation 嗰個時間咧，同你坐低做 meditation 之前嗰人係一定要係兩個人咯。嗰個 emotion 啊，個 feeling 係 elevated 嘅，即係一定係要處於一個更加高嘅狀態，更加開心、更加興奮嘅狀態。咁你嘅嘢就會顯化，同埋當你自己覺察到你自己，即係翻去舊我嘅時間咧，你就要翻去呢個新嘅我。你因為知道件事發生，你會知道你個感覺、你個 feeling 係點樣㗎嘛？係咪？咁你就要翻去一覺察，我跌咗落翻去舊我，就即刻要翻嚟呢個新我呢個樣嘢，O 唔 OK 啊？即係我哋要去時刻要覺察呢件事，時刻要知道我哋自己喺度諗緊啲乜嘢啊，喺咩狀態嗰度咯，O 唔 OK 啊？咁即係我哋就要知道我哋個身體咧，其實我哋都講多少少啦。其實我諗我哋個身體，我哋好少用個身體，但係其實我哋個身體咧係一個 generator 嚟嘅，係一個發電站嚟嘅。我哋點樣去發射個訊息俾宇宙咧？係靠我哋個身體個感覺嘅。我哋個身即係我唔知道你哋啦，我個身體嘅感覺係好冧嘅，即係好麻麻地嘅，即係差唔多冇感覺嘅咁樣。點解會係呢樣嘢？因為我唔想俾咁多感覺啦，覺得感覺好煩啊，有情緒好煩啊，有啲乜嘢好得人驚咁樣，所以我自己係冧咗我自己嘅。但我而家要 activate 翻去咯，所以我而家做 meditation 嘅時候做觀想咧，我要 activate 翻我自己嘅感覺，我自己嘅 emotion， 我自己嘅 feeling 咯。即係你唔好話呢樣嘢唔係好唔好，而係我哋點樣去面對佢，去處理佢，係一個好大嘅學問，同埋我哋都要做呢樣嘢咯。如果唔係你冧咗嘅話咧，即係你冇感覺嘅話咧，你就唔識同宇宙同埋你嘅靈魂去溝通㗎啦。咁我哋即係我哋要 activate 翻去，唔好驚咗嗰種用身體去感覺啊，或者去用身體去
有個 emotion 嘅嘢咯。其實啲 feeling 同埋 emotion 係好緊要嘅，對我哋嘅任何嘅顯化又好啊，同埋對我哋嘅人生啊，都係一件好有用嘅嘢咯。所以我哋唔好冧咗你自己啦。O 唔 OK？咁樣仲有乜嘢可以提翻你哋先？咁啊Joe Dispenza 就講咧，即係當我哋個 mind and body，我哋個思想同埋我哋個身體係一齊去行嘅，一齊去工作嘅話咧，我哋咧就係去緊我哋新嘅現實咧度進行，即係我哋就會去啟程去我哋新嘅現實嗰度噶啦。所以我哋人係好 powerful，無論我哋任何嘅一個 intention 啦，或者係一個 thought 咧，即係我哋嘅思想、言語、行為咧，其實係好犀利嘅。所以我哋成日要覺醒，咩叫覺醒？覺察覺醒，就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諗緊乜嘢咯。即係 Sadhguru 咧係曾經講過咧，佢就話咧，咩叫即係有人問佢啦，乜嘢叫做 dangerous thought？即係咩叫做好危險嘅諗法？佢話一個危險嘅諗法就係你哋唔係好自己唔知道諗緊乜嘢啦。即係我哋有時都係，其實我哋一日有好多好多個念頭，一日有好多個thought 嘅，但係我哋有幾多係我哋會 aware 到，我哋會覺察到咧？阿 Sadhguru 就係話咧，一個 unaware 嘅 thought 咧就係一個 dangerous thought。所以我哋時刻我哋都要即係知道咗我哋自己諗緊乜嘢咯，同埋身體嘅感覺係好知道咗，佢係一個 compass 嚟嘅，即係一個指南針嚟嘅。當我哋個身體話：咦，點解我有咁嘅感覺嘅？啊，你就離咗題咯，你就知道啊，你去咗邊度咯。但係當你個身體好輕鬆，好即係其實我哋嘅自然嘅靈魂狀態咧，就係輕鬆自在、豐盛富足嘅。但係當你覺得咦，點解今日咁嘅，你就知道啊，我而家諗緊乜嘢咧？你就要即係呢個身體係一個 compass 嚟嘅，因為我哋所有嘅感覺都係由身體嚟嘅。咁當我哋知道個身體有咩感覺嘅話，佢係一個指南針咧，就會知道我哋自己諗緊啲乜嘢嘅。所以個身體好重要嘅，所以我哋即係一定要愛惜個身體，知唔知道？我今日咧就係分享咗呢個。我好中意睇呢個 story 嘅，即係如果你想更加清楚個 story 係點樣，你可以去 YouTube 咧揾下 Joe Dispenza 個女嗰個 shopping spree，咁佢有即係其實講啲嘢差唔多嘅，咁你就可以睇下咯，好正嘅，所以我好睇完之後，我好想同你哋 share，咁你哋就清楚知道我哋人我哋 human being 係會幾 powerful 咯，同埋我哋亦都要知道我哋係其實可以做係好多嘢咯，即係你話哇，我都創造好多嘢㗎啦，但係點解未嚟嘅？呢定有個 time lapse 嘅，即係唔好話，即係學吸引力法則話，唔通我話要隻大笨象一嚟就嚟嚇鬼死你咩？係咪？所以一定要慢慢去嚟咯，知唔知道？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分享就係咁多啦。中意我嘅節目咧，俾個 like 我啦，留言啦，同埋撳鐘仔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